而家好咗啦。誒，得喎，我唔喐個油門啊！我而家得喎，唔浮落嚟喎。係啊，我唔喐個油門啊，我淨係控制左右咯。落嚟喎，但係佢話個油門要喺中位先得㗎。係。係啊。個油門要喺中位啊？係啊。佢話個油門唔喺中位咧，你就自己調控到佢喺中位咯。即係你上上落落上到佢喺中位咯。嗯。啊。但我細嗰隻都一時時嘅啫，細嗰隻一時時嘅啫。你部機接唔接受到藍牙㗎？我抌嘢俾你。唔得。哦。係 WhatsApp 嘅啫。WhatsApp 好似得㗎嘛 ？WhatsApp 我咁我1分鐘，唔好錄咁耐先。試下啦。